偷雞唔到蝕炸米，大家就聽得多啦。有冇聽過偷雞唔到蝕條毛呢？一路我都以為呢一句嘢係形容詞，點知原來係動詞嚟嘅，仲要好痛添。話說有一個27歲住劏房嘅地盤散工，佢夜媽媽就走去拍打人哋嗰個中年女鄰居嗰個鐵閘，就講到明話要搞佢。咁個女士就問咗佢咩事之後，咁就佢話明話要搞佢啦。咁就當然個女士唔理佢，咁就諗住閂門。點知呢條友呢，仲強行咁樣進入人哋間屋裏面。入咗間屋之後，仲要求呢位女士要幫佢打飛機。而呢位女主角呢，就並唔係弱質纖纖嘅，而係一位掹毛嘅高手。佢面對色狼嘅無理要求，非常之鎮定，仲使出咗一招快狠準嘅掹毛擒拿手。事情經過係咁樣嘅，女事主同呢位男士呢，就同住喺荃灣就某一個劏房，就唔同室裏邊嘅。案發當日呢，女事主就正係 M 度，咁被告就喺凌晨時分就好大力咁拍打女事主嗰個鐵閘啦。咁女事主應門，就開門之後，被告就話想搞佢，被告仲用粗言穢語話想同佢搞嘢，同埋想同佢瞓覺。被告之後用力咁推開咗個房門，並強行進入呢個單位。佢就先除咗自己件衫，再將女士就推落床上面。而女事主見到被告嘅豬豬係並冇反應嘅，咁就同佢講：你都未得。咁被告咧就叫佢幫佢打飛機啦。咁女事主因為擔心人身嘅安全咧，咁就唯有遵從佢嘅指示啦。咁雖然女事主幫被告打飛機啫，咁但係女事主都唔想俾被告侵犯噶嘛。咁所以咧，佢就多次咁故意去擠壓被告喺佢嗰個豬豬嗰個位置度咧，就專登掹佢啲毛嘅。咁被告就因為被掹毛覺得痛，咁就推開咗女事主啦。咁因為痛嘅情況之下咧，被告就需要休息幾分鐘。咁所以被告咧就捉咗女事主同佢一齊去睇電視嘅。咁喺當中，被告就曾經一度除低咗佢副眼鏡，但係之後咧，佢又將副眼鏡戴翻。咁戴翻眼鏡之後，突然佢就變得非常之猙獰，同時亦都強行將女事主嗰條短褲除咗，然後將女事主推喺床上面，繼而咧就上下其手啦。咁女事主就叫痛，就不斷咁樣掙扎。被告就同女事主講，佢話你應該好有經驗嘅，你唔好敷衍我喎。雖然被告就曾經去過廁所瞓過女士張床，叫女士坐喺佢身上邊，但係被告始終都冇辦法勃起，咁所以女士咧就逃過咗被告強姦嘅一劫啦。咁喺勃唔起嘅情況之下，咁被告就好傷心啦，咁就趴咗喺張台度咁樣就想喊，又用普通話向女士道歉。咁其後被告咧着翻衫，咁就離開咗女士個單位啦。咁女士仲聽到被告出咗去出邊之後咧，仲猛力咁樣用力咁揼嗰埲牆4至5下添。大約過咗1個鐘頭之後，女士就冷靜咗落嚟之後咧，就打電話俾佢細妹，咁佢細妹咧就幫佢報警。所以話色字頭上一把刀，呢位師兄就親身咁樣話咗俾大家聽啦。如果真係有咁大嘅需要，可以考慮一下沖個凍水涼，又或者揾一啲合法嘅途徑幫手解決。
而唔需要去做一啲犯法嘅事嘅。呢條友都唔知係飲大咗定係傻 Q 咗，而受害者咧亦都唔係一啲好騰雞嘅女人嚟嘅。最勁嘅就係阿女士居然可以諗到用力去按壓阿色狼個私處，仲專登去掹佢啲毛，等佢痛，令到佢嗰個色心可以減弱，真係唔夠佢諗。個受害者雖然係一個極度危險嘅情況之下，但係佢都可以保持到臨危不亂，都足以證明如果有事發生，保持鎮定係有一定嘅幫助嘅。咁但係作為女性，如果真係遇到呢啲咁嘅情況，咁就唔好話怕報警啊，或者俾人知道，一定要勇敢咁樣講出嚟去報警，等嗰啲色狼就可以將佢哋繩諸於法。其實經常都會有呢啲咁嘅事情發生㗎啦，咁只不過係發生咗之後，當事人有冇報警呢？或者係當事人可能好驚，亦都唔敢去同任何人講，所以就變咗嗰個聽到呢啲咁嘅情況嘅新聞啊，或者case 咧，係會比較少嘅。2026年咧就已經九運啦，咁九運啊屬火，咁火對於一啲傻嘅人嚟講咧，係會有特別大嘅影響嘅。咁所以嗰啲傻人咧，之前如果已經係傻嘅話咧，喺呢個九運嘅情況之下咧，就會傻得更加離譜嘅。咁所以大家都係要專注啲、小心啲，行街就唔好掛住睇手機啊，或者聽歌啊，真係要一眼關七啦。如果唔係有啲傻人突然間襲擊你啊，或者係好似啱啱嗰個情況啊，有啲傻人要再強姦啲女士啊咁樣，咁所以就大家都係要保持警惕，小心為上。好啦，條片就講到呢度，又係時間贈佢幾句啦。散工半夜闖劏房，色心起咗變淫狂，逼人手淫諗住爽，點知掹毛痛到喪，判監5載眼光光，下體受創淚兩行，色字頭上代價綁，呢鋪脫毛最淒愴。完。